大家好，我係3A 班嘅鍾欣彤。我今日教大家用紙杯做肉桂狗。我哋要嘅材料係剪刀、膠紙、漿糊筆同埋白紙、顏色筆同埋紙杯。首先，我哋用白畫紙剪出肉桂狗嘅耳仔。然後我哋將肉桂狗嘅耳仔黐上紙杯上面，然後我哋幫肉桂狗畫上五官同埋手仔。咁樣好靚嘅肉桂狗就完成咗啦。